自閉症係一種神經發展狀況，佢哋嘅大腦運作方式都同其他人一樣，所以喺社交溝通、感官處理同日常習慣上，可能都會有獨特嘅表現。雖然挑戰存在，但自閉人士往往都有超強嘅專注力、細心同興趣嘅熱情。喺某一個平凡嘅早晨，有一位年輕人叫做小明，佢而家坐喺面試室嘅門外，等待緊一間 IT 公司嘅面試。佢嘅心情有啲緊張。佢雖然擁有住相關嘅知識同埋技能，但係佢係一位自閉症人士。咁今日呢場嘅面試對佢嚟講唔單止係一份工，而係證明自己能力嘅機會。故事就由呢一刻開始。陳小明啊，唔該。我係陳小明先生，請你介紹下自己啊。我叫陳小明。陳小明先生啊，想問你一樣嘢咧，就係咁睇翻你嘅履歷表啦，發現你係有自閉症啦。咁我想問，自閉症會唔會影響到你喺我哋公司工作嘅表現呢？唔會，我有專業嘅 IT 知識，我覺得我可以勝任到呢份工作。10分鐘過後。陳小明先生，我大致了解你嘅情況，我哋有啲消息咧就會通知你㗎啦。OK，咁啱啱嗰個人有自閉症啦，咁佢聽佢講嘅話，咁係咪真係 handle 到你份工㗎？其實你睇翻佢嘅履歷咧，其實佢係有足夠嘅學歷啦，係應付到呢份工作嘅，所以我覺得咧，我哋應該俾一個機會佢咯。你咁講都啱嘅。阿小明啊，我哋一陣間一齊去食飯啊！呢個新嚟嘅同事小明，成日講去食飯又唔去，我一講嘢又唔應人，都唔知點解同佢相處。今個月咧公司業績唔錯，你呢條 team 咧都做得幾好。但我想特別表揚一位同事，就係阿陳小明你喺入職冇耐咧就已經有一個唔錯嘅表現。我想請各位同事咧向佢好好學習。公司幫陳小明，我都係平時就算唔係要講嘢，但係你要揾佢幫手嗰陣，佢都可以幫到一啲搞掂好困難嘅嘢。好彩你係等住天亮嘅，我遲啲揾次去請你食餐飯。根據聯合國殘疾人權利公約第27條，工作和就業，殘疾人士享有平等嘅工作權利，包括免受歧視、獲得合理便利、同工同酬以及自由選擇職業。政府同埋僱主都有責任去提供支援，俾殘疾人士可以平等參與職場。其實自閉人士絕對有能力，佢哋擁有專注力、細心同埋獨特思維等嘅優勢，只要少啲歧視、多啲理解同埋合理便利，就可以俾佢哋發揮所長，為社會帶嚟貢獻。咁我哋一齊嚟減視從尊重開始，從職場做起平等、平權、屏障。